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。今日4集，份牌一般般。哇，靚卡窿5索啊！越嚟越靚啦，份牌。入隻叫咩靚牌唔畀我摸？哦，大番薯啊，原來摸到8萬，咁就留一手萬子啦。摸到3萬，摸到隻鬼，咁就拖牌啦。我揀咗萬子。摸個2萬，睇下食唔食到先。食到喎，開碼啦。想同豆豆子玩同款小遊戲嘅，點擊左下個鏈接，無需下載，即點即玩，一齊嚟體驗下。9索鬼依份牌，我呢兩隻9索唔知放喺邊度用好啊，暫時嚟講。越嚟越多對，咦？碰過入個叫糊咯喎！哎呀，唔打隻4索嘅話靚好多，碰到發財叫糊啦，對碰加卡窿同埋36萬，哇，超靚嘅36索。又一個對，留住先，碰一個就可以拖牌啊嘛。碰6同拖牌，哦，冇拖啱，咪食咗啦。碰埋2同吊詭，好明顯係吊詭啦。我上家摸隻東佢補降喎，咁冇辦法啦。送嘅，好，繼續睇。8索係鬼啊！靚8索。哎呀，有一對兒童。越嚟越多對嘅，打個3萬先。哇，好彩留啱咗。依家碰過入個叫糊，叫糊啦。3、4、5、6索同埋1萬。盡利開碼，好少碼。呢盤6索係鬼，起手雙鬼，依份牌就好靚啦。
佢瞓低唔要啦。我都打個8索先，我驚人哋碰亂我啲牌啊！打隻紅中，拎住2隻鬼冇叫。OK，叫我拖牌啊！碰5筒，吊詭，對家話1對我都碰得起，順順利利度過。好，開碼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